我最中意睇卡通片。我覺得卡通片嗰種誇張咧，同我哋粵劇有些少似嘅，有啲地方，即係佢點樣誇張佢啲災難啊，或者誇張佢嗰啲笑啊，其實好多靈感我從卡通片度攞翻嚟。Ruby 啦，其中一個啦，我中意 Minimums 嗰只黃色嗰只嘢咧，壞蛋掌門人嗰只咧，嗰只。系啦，嗰只系啦，我觉得佢哋好得意，系好白痴嘅佢哋。其实有几个考虑嘅啫，因为第一个考虑就系观众认识佢哋嘅事系好戏剧性嘅。咁其实呢两点系好重要，对于一个剧本嚟讲，因为观众唔系入嚟睇佢。不是入嚟睇本書，唔係睇參考書。佢入嚟睇嘅戲一定要有起伏嘅。咁就係正正因為呢啲嘅人物，佢哋嘅事蹟係人哋熟悉，觀眾會有共鳴。就係《王子復仇記》啦。唔係寫喺空中嗰度咩？其實《王子復仇記》係我第一個寫嘅劇本。我而家寫嘅第13個，中間嗰11個咧都做曬啦，人哋 rewind 埋添，唯獨是我自己《王子復仇記》就仲未做到。你要吸引去慣 theatre 睇 show 嘅人，你要做一啲佢認識的事。Hamlet， 我相信很多去慣 theatre 睇 show 嘅人，無論是 dance 又好，或者睇 drama 又好，或者真係睇鬼佬大戲都好，佢哋都會知道呢個故事，所以佢哋會有興趣。咦，做粵劇可以嘅咩？即係等於有一日你去到 Broadway， 你見到《帝女花》做 musical 嘅，我相信你都會買張飛入去睇，話搞成點啊？點解係可以做《帝女花》嘅？即係同樣道理。因为你想想，其实我们戏曲里面唱做练打，其他元素戏服或者动作上是 match 的，连埋音乐两件事。我们慢唱那段曲是慢，我们可能落下水就行下脚，你不可以穿着件西装这样做，你会觉得很古怪。所以时空那个限制，其实我觉得已经是定了，这件事你要去冲破去是比较难。即當然一啲話劇上邊或者音樂劇上邊，可能係可以滲入呢啲元素，但係你話成為主流，我覺得係唔可以。